嗨，我系 Leo，咁今集嚟咗用呢部啊《双龙高达》啦。呢部嘢就头先改造嗰阵时，见到佢身体上面啲能力就有少少啊，都系一阵先讲啊，讲咗把武器先啊。升满咗75,000，唔算特别高，但系都唔算话低攻嗰啲嚟啦。因为其实双刃我都升满咗好几把噶啦，上岸走嗰把最强嘅啊。七万八，跟住再加三招额外能力啊！佢嗰个就两招技能，然后就75,000系啦，升剑啊，即系嗰部脉冲重剑就76,000，跟住传奇呢啲都系74,000，传奇反而系99咧先得74,000升满咗，同埋得一招技能，我唔明佢99咧意系个意义何在啊？晓呢啲咧啊，晓呢啲直情得72,000啊！有一招技能，呢啲就真系比较渣嗰啲嚟噶啦，即系攻击力又低，技能又少嗰啲啊。冇啲咩特别特性啊，最劲就系收安周图啊，仲有呢把啊，红龙迷惘嘅啊，断光神剑87咧，但系有78攻，佢三招技能，呢啲又系比较犀利。所以其实佢嗰把75,000就两招技能就一般啦，唔算太渣，唔算太劲嗰啲嚟。然后头就一招双刃精术，冇啦，冇其他能力啦身体一个额外能力都冇只手双刃精术，然后格斗观景具呢个系加反应速度同埋零件射锤率，即系啲格斗机专用嘅技能嚟，两样能力都系只脚也系冇一个能力都冇背包就一个推进器冇啦。所以其实佢身体啲零件就真系算系比较渣啲嗰啲嚟嘅，即系佢啲额外能力真系好少完全冇啲咩特别嘅技能。不过搏击就啲奖励点就加得比较多，即系佢升级之后有个额外奖励，可以加血跟住加啲冲刺速度推进用嘅嗰啲反而佢加血加得比较多。然后就传出咧17格嗰啲无组插槽。就比起我自己定义嘅15格，一般为15就多咗2格。咁正常都要嘅，你部机又冇咩特别能力系咪？即系我觉得正常佢呢部嘢起码应该要俾20格我哋。你自己部机本身又唔系多能力又唔系有啲特别犀利嘅能力。你模组呢度应该系要多翻几格俾我哋用。技能全部预设噶啦预设佢自己都冇啲咩特别技能。又系选择性装备，又系佢 W 系列嗰啲啦，有支自爆有神龙钳啊。不过呢招就感觉上只 game 整得比较渣，因为佢伸得即个距离唔系话真系伸到好长。以前玩啲机人大战啊，嗰啲都见到佢可以伸到好长啊，佢钳。但佢呢度就真系个距离真系好短下。十分之短啊，大约系一两部机嘅距离啊，应该可以展示下。盾牌冇啦，冇盾牌啊。特別なステージでガンプラバトルを行う突撃準備完了です。你话佢犀利又唔系真系特别犀利，因为佢啲招式都系好少单调。就得一招选择性武器跟住仲有招就系头部火神炮，冇啦不过呢部嘢啲攻击力都可以整到几高下，用佢招加攻嘅技能。我可以做一个秒杀嘅再用个钳就系咁啊，好啦。就算暗殺都冇其他模式，就一個模式但攻擊力就都幾高下嚟嘅，係啲招式冇咁華麗，比較樸實。加咗攻擊力之後用招一級嘅雙刃技能都可以打60,000。咁咪可以直接每一步啦，用一級嘅都可以。
佢用个钳咁样。哎，骑兵啊！真的很朴实的一部机。激力就算是还可以的，其实哎，秒埋哎，非常朴实啊，冇咩华丽招俾人睇，就咁话好朴实。如果中意嘅话，都可以攞佢只三叉戟或者攞佢只手嚟用咧，攞佢只手再多个神龙钳可以玩下。但其实都冇咩好玩嘅，都系咁样吉两嘢。但系几高攻啊，几高攻啊，都头先都打到200,000，同埋我未升满，因为佢呢啲选择性武器系。计你部机本身啲零件噶嘛，我只手都系升到得7级就可以打到200,000伤害，即系我觉得升满咗应该都可以打到，应该上到，上到20几万至30万左右啩，差唔多啦吓。咁同埋佢又唔使 CD 啊，即系啊，嗰啲神龙剑可以系咁出，你狂暗就得啦，唔计能量。大约就系咁啦，今集玩到呢度先，下集再见啦，系咁 ，see you next time。